力派嘅訓練人、作家同埋演講人黎傳輝先生。多謝大家嘅掌聲。今晚呢一個勵志演講會呢，我哋嘅主題大家一定睇得好清楚啦，就係人生定位。我哋會圍繞住成長、成熟同埋成功喺呢3個層面啦，同大家分享一下有一啲我自己個人嘅感受。而喺個感受裏面呢，亦都有好多呢，我亦都好多謝有好多人俾咗好多嘅意見俾我。講翻我推廣呢一次嘅演講會有少少趣事。我接過好幾個電話，幾印象深刻嘅。其中有2個電話咧就係咁樣嘅。其中一個女士咧打電話嚟俾我，佢話：黎生，我想知道人生點樣定位咧？咁我就解釋俾佢聽，係人生定位，唔係人生定位咁啊！解釋完之後咧，就冇幾耐之後又接到另外一個電話。咁有個男士打電話俾我，佢話：黎生，呢個係咪一個 talk show 嚟嘅？咁我咧就話俾佢聽，呢個係一個勵志演講會嚟。咁佢就收咗線咯喎，佢就冇問，即係咩叫勵志演講會都冇問啦。咁就收咗線。佢收咗線之後，我就諗一諗啦，究竟勵志演講會同埋 talk show 之間咧有咩分別咧？我諗咗好耐都冇乜結果，咁我唔好再嘥時間再諗。但係喺呢度咧，我想做少少嘅民意調查。大家睇過嗰個節目啊，人生交叉點，即係舉手示意可以。假如今晚你想嘅咧係黎傳輝，今晚喺呢個台上面咧係演多啲講少啲嘅，請你舉手。你想我演多啲講少啲嘅？有少部分嘅朋友。你話相反嚟講，你想我講多啲演少啲嘅？請你舉手。哇，咁啱晒我。因為咧就我唔係好冇乜演戲天分，所以咧你嗌我演咧就未必演得好出色俾大家睇。但我應承俾大家知嘅咧，就係我一定會盡力而為，令到今晚呢個演出咧係更加符合到大家嘅要求。講到成長咧，就令我有好多感觸嘅，因為我諗大家都可能會有啲感觸，因為喺成長嘅路上面咧，我哋可能會有啲波折啦，有啲荊棘啦。咁成長嘅過程其實有啲乜嘢我哋需要定位嘅咧？我用乜嘢去定位喺成長過程？我建議大家咧，首先係由一個市場學嗰方面去睇先。第一個問題想問下大家嘅咧，就係有在座嗰有邊一位咧，你係自己做老闆嘅？請你舉手，你做老闆嘅。哇，都佔好大比例喎都。好啦，跟住咧就請各位所有朋友請你都舉手啦，好嘛？請你都舉手。其實咧，所有嘅人都係做緊老闆。點解我咁樣講咧？就係無論我哋從事邊個行業都好咧，你都好似開咗間公司，嗰間公司就係你用你自己做嘅一個名。假如你叫 Peter 就叫 Peter 大公司啦，你叫做 Mary 咧就叫做 Mary 大公司。點解我咁樣講咧？因為好多時候喺我哋嘅工作裏面咧，我哋一路都係推銷或者推廣緊自己，無論係你自己嘅時間啦，你自己嘅精神啦，你自己嘅專業嘅技能啦，甚至乎係各方面你嘅專長，你都一路咁樣推銷緊，好似代表你自己公司去賣緊啲嘢咁樣。而當我哋講到賣嘢咧，大家一定會知道市場學上面所講嘅叫做 4P， 即係4個 P， 就喺呢4個方向裏面咧。其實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就係人生要定位喺呢4個方向，大家都可以留意一下。第一個 P 咧就係 product 產品。喺市場上面你睇到好多嘅產品，有啲產品係走一個叫做高價路線啦嚇，即係你冇錢啦唔好嚟睇啦，係呢個靚嘢嚟嘅，但係貴啲嘅。但有啲咧就唔係，我哋走一啲普羅大眾嘅，總之就薄利多銷。呢個亦都係一個產品嘅定位嚟。其實站喺自己嗰個成長嘅定位，好重要嘅咧，你要記住一句説話，只係一句説話。我哋大家都係自己思想嘅產品，我哋都係自己思想嘅產品。當你一次一次再一次咁樣思想同一嘅意念，你會形成咗一種態度，嗰種態度就形成咗你而家嗰個風格，你自己個性格。
而當你要改善呢個產品嘅時候咧，大家一定諗到啦，就需要不斷咁去注入一啲積極嘅信息喺你嘅腦裏面。你會發覺呢個係一個最有效嘅方法，令到你自己更加暢銷。喺第二個層面，除咗產品之外咧，我哋又講到個 price， 即係個價錢啊，價錢係唔係合理係相當重要。即係你話好呢啲貨好靚嘅，但係好貴嘅，但係你未必買得起嘛。好重要就係你個價錢。價錢我諗有兩個意思啦，一個意思就係你睇到呢件貨物咩價錢，另外一個意思咧就係喺成長嘅過程裏面，我哋願唔願意為咗成功而付出一個 price， 付出一個代價咧？呢個係非常之重要。我記得一句格言講得好精彩，佢話個個人都想上天堂，但你問下有邊個想死？冇人想死係嘛？原來死係一個代價，如果你唔死你點樣上天堂咧係嘛？所以每樣嘢都有一個代價喺度。而好多時候成長，好多人就話：哎呀，又衰咗一次啦，又衰咗第二次啦。我哋唔知道，我哋呢啲係一啲成長嘅代價。當我哋睇人生就好似一個旅程咁樣，每一次我哋都係一個學習嘅經驗。咁嘅話咧，我哋嘅成長嘅速度咧就會快好多，同埋我哋對於一啲挑戰咧個態度亦都更加積極。喺第三個層面去睇咧，即係除咗我哋所講嘅 product 產品同埋 price， 即係嗰個代價或者價錢咧，第三個層面咧就係講嘅係 praise， 即係話嗰個分銷嘅渠道啊，分銷渠道。而套用翻喺成長嘅過程裏面咧，大家會發覺到我哋有好多嘅人際關係嘅網絡啊，我哋有好多嘅網絡，所謂即係相識滿天下，但係又唔知即係知己有幾人。你會發覺到我哋嗰個人際關係嘅網絡咧，會成為我哋一個最重要嘅資產。而呢個資產咧，我哋可以透過人際關係嘅修補同埋鞏固咧，係不斷咁保有我哋嘅資產同埋增加我哋嘅資產。我好欣賞有句咁説話就係話，佢話人際關係其實好似一張網咁樣啊，一漁網咁樣。當我哋一路建立嘅時候，我哋攞個網去用啦，去一路咁樣去放落個海度。但係終於嗰個網咧就會拉到啲石頭啊，又有潮石，又有蜆殼啊，諸如此類，會令到嗰個網咧有啲爛咗都唔出奇。所以我哋不斷咁樣係需要修補你嘅關係。鞏固同埋修補自己嘅關係係非常之重要喺成長嘅路上，而唔係只係顧住而家身邊嘅朋友。任何嘅朋友我哋都需要保持一個好嘅關係。而喺第四個層面咧，就講到關於 promotion， 即係市場推廣啊。有一句咁嘅説話，佢話個個人都係推銷員，即係話無論你從事乜嘢工作都好咧，你都係推銷緊自己嘅能力。所以非常之重要嘅咧，就係喺成長嘅路上，我哋唔單止係要鞏固自己嘅實力，更加重要嘅咧，我哋了解同人相處唔單止係建立關係，我哋仲有一個目的，嗰個目的就係令到大家都會有利益嘅，所謂利人利己。其實呢個角度亦都係推銷一個好高嘅境界，即係話令到大家都有益處嘅。而人際關係其實呢個就係最重要嘅一環嚟嘅，我哋好多時會忽略咗。